Hello，喂喂，又係我啊。上個禮拜冇見啊，因為我懶咗，又唔係懶嘅，係卡住咗，唔知講咩嘢好，所以就冇錄到 podcast。咁今個禮拜呢，我要繼續練習啦。咁適逢呢，今個禮拜六就係9月最後一個禮拜六啦，我就想講下今個月我嘅得着或者領悟啦。咁最近喺 YouTube 咧就睇到段片，介紹一本書叫做《納瓦爾寶典》。咁入邊講嗰段影片咧，講到個內容係我好有共鳴。咁我當然梗係覺得自己好似諗嘅嘢同佢所講嘅嘢其實係同一個方向啦。咁我梗係唔敢講話係我喺佢之前已經諗到啦，可能係透過唔同嘅影片啊或者書啊。聽翻嚟就覺得都好有道理喎。咁點知原來好多人可能都係複述翻或者係講翻納瓦爾嘅論點啦，所以我覺得好似同我依排覺得人生應該要行嘅路就係咁樣樣。咁佢講到話打工最緊要就係打工就唔會發達啦。咁我哋不嬲都有講嘅工字不出頭。咁佢又話你一定要揾到瞓覺都能夠令你有收入嘅方法，你先至可以財務自由啦。咁財務自由呢樣嘢呢，喺我30歲嘅時候，好似我都未聽過。咁但係我已經有一個概念，就係我一定要揾到一樣方法，令我可以退咗休之後仍然有收入。呢個係我當時嘅諗法，就係我唔會諗咩叫財務自由啊、退休啊、被動收入嗰啲，嗰時冇呢個概念，可能20零30歲已經有呢個概念，就係話我一定要揾到個方法，令我退休之後都繼續有收入嘅。咁呢個係我當時細個嘅諗法啦。咁亦都我都話我自己係一個好蛇龜、好容易焦慮嘅人，就係呢個焦慮嘅情緒啦，就令我有作出一啲超前部署。咁但係超前部署呢，到而家都未成功啦。咁但係我哋係已經 prepare 咗咁多年啦，即係我一定要揾到個方法。咁我而家目前揾嘅方法就係寫作啦。咁呢個係我比較好獨特嘅一個興趣啦，因為我唔知點解自己唔中意睇書，作文又唔合格，但係就想做作家。咁喺我嘅技術層面嚟講呢，我係唯一寫作係有機會令我可以有被動收入嘅。咁當然同我嘅目標而家真係有啲距離，咁但係呢個係我會繼續行嘅路咧，會持續向嘅目標啦。咁講開焦慮啦，咁其實今個月發生啲咩事呢？令我覺得自己都比較討厭自己習慣焦慮呢樣嘢。咁講緊今個月係等緊新車嚟啦，上個月撞車，咁搞咗成個月之後，就終於博取買咗個新車啦。咁買新車咧，最緊要就係俾錢啦，同埋俾保險、交路稅，咁你就可以揸架車出街啦。咁我係俾咗一啲好貴嘅保險啦。咁俾完保險之後，就通知個車廠就話車房就話我俾咗保險啦，咁我嚟攞得車未啊？咁因為佢架車嚟到都要執一啲嘢先至可以賣出去。咁但係佢個人咧就遲遲都未覆，平時就好快覆我嘅，係啦。平時我有啲咩車嘅問題問佢咧，佢就好快覆。但係今次咧，我又等車用啦，又俾一啲好比我預算中貴嘅保險啦，咁唔得嘅話，咁點算啊？我保險點搞啊？咁跟住就好焦慮啦。咁當然最尾我係攞到架車啦。咁但係其實成個故仔咪講俾我知咯。其實你焦慮嚟做乜啫？其實你都唔需要驚嘅。咁你架車始終都會嚟噶嘛。咁如果你有聽我上2個禮拜嘅 podcast 咧，都有分享詳細啲嘢。咁所以唔知點解經過咗撞車換車呢段時間呢，我反而真正領略到以前係幾咁蛇嘅。咁亦都好似有啲改變。經過呢件事之後呢，每逢一啲恐慌啊或者驚恐嘅情況之後呢，我就會停低落嚟分析下究竟我驚乜嘢先。好啦，如果係可以控制嘅話呢，咁我就會先
做 one two three step，就會知道我一定要點做。我首先要交保險啦，首先要交路稅啦，咁跟住你就攞車，攞車要俾尾數啦，係啦。咁其實俾尾數都仲有段估噶，咁一陣再講。咁如果唔可以控制嘅事呢，咁就放低佢啦，唔好理佢啦。咁呢個係我而家處理焦慮嘅方法，因為原來我真係習慣咗焦慮好多年。我諗由幾歲開始已經開始係咁，到而家40幾歲，咁所以其實一個好根深蒂固嘅習慣咯。咁所以就而家要改。咁講翻頭先講咩啊？俾尾數，咁呢度咧匯錢係好煩嘅。咁如果你匯多過幾萬蚊港幣嘅，港幣就講緊都會俾銀行截住你嘅，驚你俾人 scam 咁樣。咁跟住我果然啦，一過數嘅時候，個匯款咧係 hold 住咗，咁但架車已經喺我面前啦。咁你唔俾清咗筆數咧，你係唔揸得架車走嘅。咁我都預咗噶啦。因為我知道聽得多嘛，但係自己未遇過，咁我聽得多，咁已經預咗有呢個情況發生，咁我即刻打俾銀行啦，咁佢問我好多問題啦，就話你而家係你透過乜嘢方法攞到呢個戶口啊？你攞嚟做乜嘢啊？你係咪真係信得過呢個戶口㗎？咁嗰陣我架車喺我前邊喎，我喺車房喎，咁翻到嚟就俾我預期中順利啦，咁就過咗筆尾數，咁收到錢咁就可以放車俾我揸出街啦。咁所以就今個月覺得個人個情緒咧係穩定咗，即係有時你預咗啲事件之後，其實我而家揸車出街都有啲驚驚地，咁但係慢啲咯，揸係咯，同埋睇清楚啲先轉彎啊嗰啲嘢。咁但係發現其實情緒係平復咗好多嘅。咁雖然我亦都已經有一個唔好嘅習慣，就一緊張咧，少少緊張我就要食甜嘢去 cover 自己，即 comfort 自己啦。咁呢個我都係 deal with 緊呢個問題。咁但係其實呢件事之後咧，我發現咧，其實我再諗好多大自然嘅運行規則啊，又諗埋好多，即係做作家可能就係比較多啲無謂嘅想法啦。就係我諗其實大自然已經話咗俾我哋知，呢個世界係個運作係點嘅。咁譬如歌詞都有啦，知否世事常變，變幻原是永恆咁。呢句咧，其實我細細個聽係唔明嘅，咁但係大個咗之後咧，發覺係真係定理嚟嘅喎。例如太陽會升會落山啦，月亮有陰晴圓缺啦。咁最近香港打風啦。即係當有時我會覺得，我哋成日都話，唉，大自然係對人類最好嘅療愈。我覺得講啱咗一半。其實大自然係我哋最好嘅導師，佢話俾我哋知，呢個世界一定係有高有低，有起有跌，咁先至係呢個世界嘅運作模式。我唔理其他世界，總之我哋而家生存緊呢個世界就係呢個運作模式，就係一定係有起有跌，陰晴圓缺，日出日落。呢個就係我哋正常嘅世界。即係人都要瞓覺啦，係咪先？咁但係呢，我哋嘅社會發展嗱，令到我諗咗去社會發展嗰方面噶啦，咁就會我係慣咗咁樣樣。咁因為呢個世界變得越嚟越快啦。咁我哋以前你會聽到好多人話，我一份工可以做30-40年，你只要有一個 skills，一門手藝，你就可以揾食30-40年唔使休噶啦。咁我哋而家 apply 翻落我30歲嗰時，我覺得已經唔適用咯。我都唔會有份工可以做超過10幾年以上。我諗而家冇呢支歌仔唱，一係就轉工，一係就轉行，一係就成個行業逼你去轉行咁樣。咁但係喺資本主義嘅世界咧，其實或者係一個科技驅動嘅世界啦，呢個世界變得越嚟越快嘅。咁令我哋人類咧，同一時間係可以處理好多嘢。咁但係因為同一時間我可以知道美國發生咩事，我可以知道印度發生咩事，我可以知道香港發生咩事，我可以知道英國發生咩事。但比起平時以前我哋香港，我哋可能只係集中 focus 喺香港身邊發生嘅事，但係而家唔係喎，所有地方發生嘅事我哋都知道。咁我哋就會更加焦慮，或者如果你冇辦法控制，亦都會俾呢啲資訊牽住走嘅話呢，你就會好焦慮啦。啊，到底會唔會喺我身上邊發生㗎咁樣嘅？咁所以就越嚟越個人焦慮啦。咁
其實咁樣樣係逼我哋去不斷學習，不斷去接受改變。而我哋嘅生活嘅世界唔似我哋上一輩咁樣樣可以，我淨係有一門手藝就可以30-40年不變啦。咁而家唔得咯，而家係我哋要 keep 住不斷學習新嘅知識、新嘅心態、新嘅飲食嘅習慣模式。咁你就從中去揾最適合自己嘅。係啦，講到揾適合自己呢，都係一個辦法。點樣可以令我 keep 住去建立一個好嘅習慣嘅？因為呢，譬如我上個禮拜咁樣呢，我又喺度 check 住有幾多人睇過、聽過我段 podcast 啊，發覺都冇人聽過嘅，咁就開始好介意人哋嘅眼光啊，或者我做一件事有冇成效，或者一件事嘅成敗，就影響咗我想唔想做 podcast 嘅動力。咁我上個禮拜就真係卡住咗，我完全諗唔到做講乜，咁就冇做到啦。咁呢個卡住咗。咁但係咧，反而咧呢排我係個情緒平穩咗落嚟啦。咁我發現咗，我又覺得原來一定要喺，即係譬如你想做到一件事，你一定要喺芸芸嘅資訊當中，或者芸芸嘅唔同影片或者書所講嘅道理當中，揾自己最啱嘅方法去做，令到你自己最想做或者最能做到呢件事嘅做。例如乜嘢呢？例如呢個 podcast，我係每日星期六食完晏晝飯就會打算錄。咁喺呢個時間係有個關聯嘅，就係每逢星期六食完晏晝飯，完成咗我嘅任務啦，咁我就會去錄呢段 podcast。咁呢個係一個時間，咁搞到我就會有個好嘅習慣去 keep 住錄啦。咁另外一樣嘢就係咧，我發現譬如我想減肥，咁我想做一啲伸展啊、拉伸啊，或者係少少嘅運動啦喺屋企。咁我都係次次咧，我上網就係咁碌啊碌手機咧，碌到佢係咁 send 俾我噶啦，即係都係啲我之前有講過，我做到100下嘅胯下擊掌啊、深蹲啊、總之矯正翻個駝背啊、烏龜頸啊嗰啲嘅運動咯。但我發現我做下，可能做咗個零月，我見唔到個效果，或者跟住我又覺得，不如唔好做啦，橫掂唔做都冇人知㗎啦。咁跟住我就放棄咗。但係最近呢，我可以持續每日，我諗唔使每日嘅，一個禮拜做到3-4次，10分鐘至20分鐘嘅瑜伽。點解呢？其實我以前係好懶去做瑜伽，因為又要鋪隻啊，又要個人平靜落嚟。可能之前個人太心煩啦，根本就做唔到瑜伽，個心靜唔到落嚟做瑜伽。咁而家個心靜落嚟啦，咁我發現呢，我開翻以前我瑜伽老師嘅影片，咁佢5年前係有拍影片擺上 YouTube 啦。反而呢，以為有個人講住嘢陪住我做跟做，咁同埋個人我係識得嘅。咁而且係佢有時會講話，我哋做多20下，做到臨尾5下嘅時候話堅持1、2咁就做完。或者有時我都知道做瑜伽係可以量力而為，你做唔晒都唔緊要噶嘛。咁我做唔晒咪做唔晒咯。咁跟住我就覺得好似冇乜壓力，同埋做完10至20分鐘嘅舒展瑜伽之後呢，我瞓覺係好咗嘅，即係琴日個人個平靜咗好多。咁就我諗應該可以繼續做落去。咁所以呢個得着呢，又係講啲乜嘢呢？就係呢個得着呢，就係講俾我哋知呢，我哋一定係要揾方法去令到自己做到某件嘢事。例如我真係要做一少少運動喺屋企，原來睇影片 keep 住叫演算法係咁send 啲影片俾我啦。原來我都係冇心機做，或者做2下又唔做。咁再揾其他方法去做咯。因為原來一路播住影片，自己熟悉嘅聲音，加上一啲鼓勵嘅語句，咁我就會做啦。即係冇咁冰冷，就做到啦。咁所以我覺得就算啦。所以你係要好清楚自己想做啲咩先。因為我之前嘅 podcast 都講過，呢排喺我腦邊最多嘅話就係察覺。首先你一定要醒覺自己想做啲乜，
有啲乜嘢阻住你去做你想做嘅嘢，然後就 reprogram 你嘅大腦，跟住就去做。咁做唔到嘅時候唔緊要，之前都講過，唔好因為一次失敗就放棄。只要你繼續揾唔同嘅方法，始終一日你想做嘅嘢就一定會做到。但係首先第一步，你一定要醒覺到你自己想做啲乜嘢咯。我發現好多人其實唔知自己其實想做啲乜嘅，覺得冇可能發生啊，或者係咯，或者我想做作家，但係都冇可能噶啦。呢個係我20年前嘅想法，我放棄咗。咁而家重拾嘅話，咪又需要花時間咯。咁所以呢個係我今個月嘅領悟啦。希望我可以繼續分享我每個禮拜或者每個月嘅得着俾你哋聽啦。咁而且仲有一樣嘢嘅就係關於冥想。我記得我前一個禮拜錄得比較 hea 嘅一集啦，即係逼自己去錄嘅一集咧，就係話其實我唔知冥想係乜。咁嗰個納瓦爾寶典咧係有講冥想嘅，當然其實講嘅嘢同認知差唔多啦。咁但係佢有講過一樣嘢就係可以一路瞓覺一路冥想，呢樣嘢我最中意嘅。佢話一係你就可以深層冥想，一係你就瞓着。其實兩樣嘢咧都係對你有益嘅。呢樣嘢我係想做好耐噶啦。我至怕咧就叫我坐喺度啊，盤住隻腳啊，跟住喺度眯埋隻眼喺度冥想，打坐咁冥想咧，我係好冇耐性。反而瞓喺度咧，我覺得好 OK。咁所以呢個又係一個方法。就係如果我想做到冥想嘅話，其實唔一定係在乎任何咩形式啊或者時間，總之做到幫到你嘅咁就係得咯，咁就係方法咯。咁如果我開頭接受唔到打坐冥想嘅時候，咁係嘗試瞓喺度冥想咯，一呼一吸，跟住好快瞓着噶啦。咁所以係啦，如果你哋有啲咩嘢想分享，可以留言俾我或者 email 俾我都得嘅。好多謝你收聽，拜拜。